能嘅，因為呢啲係條橋嚟噶嘛，即係做翻條橋。我唔知嗱，又估下，如果真係有人幫佢做張假遺囑，假設嗰個人應該都有啲法律常識，嗰個人啲法律常識真係好渣啦，做得好曳下咯。咁佢身邊都有啲即係係估邊個啦？律師嚟嘅，以前律師嚟嘅，唔知係咪咧？有冇死橋我唔知啊，即係咁講啦。咁但係如果你睇翻時間咧，就好有趣。佢2000年咧就失咗蹤嘅。咁我講個故事俾你聽。呢個世界真係我真係好多奇遇嘅，真係。我幾個月前咧，阿梁咁就請我過澳門玩，走去呢個銀河，即係呂志和嗰間啊。嗰間就冇桑拿噶嘛。佢真係冇桑拿，但係如果你顧客需要即係按摩服務咧，你可以佢一間相熟按摩可以 call 人翻嚟，即係按摩。咁梁咁先會即係 call 咗個按摩師翻嚟按摩啦。咁佢傾下偈啊，咁啱得咁巧，呢個女按摩師咧，即係40幾50歲，佢傾開偈咧，原來佢就係阿小甜甜嘅專用按摩師。咁巧。點解咧？因為由2000年開始咧，小甜甜就成日過澳門過親去咧，就一定揾佢即係揼骨嘅，揼親咧至少5-6個鐘啦，有人7-8個鐘即係試過。但係就唔係小甜甜俾錢嘅喎，因為佢呢間按摩師個老細啦，就同阿小甜甜可能有啲生意嘅交割。小甜甜就好差孤寒，乜嘢都唔肯俾錢嘅，就由呢個老細就請佢嘅，即係總之唔使埋單啦，即係佢俾錢叫旗下啲員工幫佢服務，但係冇人肯幫佢服務，因為次次做完咧佢都冇貼士冇剩，口都唔俾嘅貼士。咁啊，唯獨呢條友咧就傻下，因為佢就啱啱喺大陸過，即係個就抵得諗啊，即係做到足，結果後來貼士梗係老細俾啦。咁啊，小妹叫佢服務好就次次都一定掹佢啊。咁我就問佢：喂，你有冇見過陳振聰啊？佢話從來未見過，即係從來未見過。我男人都未見過，唯一見過一次咧就係一個保鏢，跟住未嘅即係未嘅男人。咁另外爆嗰啲秘密就好笑啦。小甜甜原來咧，喂，女人好少周身鞋噶嘛，小甜甜皮膚係好鞋嘅。咁啊得一個解釋啫嘛，就係孤寒到即係連潤膚膏啲小朋友買潤膚露都唔用，咪周身鞋咯。拉孤寒，好拉孤寒啊！咁啊，但小甜甜就同佢幾好傾嘅，小甜甜話自己個袋係得200蚊嘅咋，所以唔可以俾啲錢。唔係話大佬，唔係佢真係啊！佢真係有咁孤寒。兩個幫佢做生意啊！兩公婆都係咁，從來都唔係請佢食飯，最多咧就係有時傾得晏咧，就請埋食晏，就真係請佢食麵包。有包麵包幫乜整埋幫媽攤下咁。好鬼死孤寒啊！咁真係唔會使。嗱，諗下一個佢老公報警拉自己老豆都試過啦，話佢有冇可能即係會俾幾十億？即係長聰，亦都有冇可能寫咗之後將成副身家俾咗佢？唔係你嘅分析就絕對唔 make sense。因為嗰時諗住會輸，叫佢抬定錢走去第二。係啊，其實好簡單。嗱，如果你初初第一次去搞遺囑係呢條契弟教唆去做，佢驚出事就走佬先啦。咁跟住咧，01年判咗，今年02年咧，即係再上訴。後來咧，終審法院咧就判佢即係話係真啊嘛，就冇事咁，結果係推翻就唔使拉。咁但係中間就發生咗事，佢呢個遺囑咧，第一次做遺囑啊，小甜甜即係做俾就話會將所有嘅家產咧形成即係做一個呢個慈善基金，而捐晒俾呢個成個大中華啊嘛。喂，幕後就聽到故事啊！多謝呢個咧就係咧係中央咧。係即係插手，喂！中央本來唔想插手喎，因為我兩個 source 即係聽到，一個係張立華本身，另一個係另一個 source，所以應該係100%即係真確嘅。初咗中間就唔想插呢個小甜甜揾過好多人啊，劉延東啊，即係做呢個波頭路，但係冇人夠即係，因為基本都覺得話呢啲係私人家族嘅嘢嚟嘅啫。雖然話有外人，你同交通爭產，交工後邊又有。即係有班即係黑道商人勢力好大，後來點樣搞得掂咧？原來咧共產黨啲嘢係咁嘅，即係永遠咧都需要有少少政治咧嘅解釋先掂嘅。係咪而家夠鐘？未夠鐘，少少。一先係搞掂，咁就係咧就揾到中聯辦幫佢整咗個政治報告。呢條友咧即係就好重要嘅呢個報告，就講乜嘢咧？就話呢一個官司咧就一定唔可以輸嘅。唔係為咗小甜甜保住啲家產，而係咧就如果啲錢咧落咗喺對方手上咧，大件事啊！因為呢啲友咧已經係財雄勢大，已經係隻手遮天。哇！如果再多成1000億咧，咁咪絕對影響港澳嘅安定繁榮，唔掂。中央擺呢樣嘢，穩定壓倒一切，即係為咗港澳嘅穩定繁榮唔得，一定要干預嘅，一定唔可以判佢，一定唔可以輸。咁但係個條件咧就係死後咧。啲錢捐晒出嚟，咪所以咪02年咪立遺囑咯，立咗遺囑啦。但係立咗遺囑之後，你以小甜甜啲人咁差孤寒，你覺得係咪
就當後來打人嘅官司啦，即係冇事啦。而家咁差孤寒啦，佢係咪真係心甘情願肯點解？梗係唔會咧，梗係唔會啦。所以咪可以解釋啦。嗰陣時出現翻嚟啦，咁啊跟住就病啦嘛，跟住就病啦，跟住嗰條友翻嚟啦，再出現翻啦。咁喂，如果佢以前就知道佢本身嗰個即係秘密，做過假遺囑之處呢個嘢，喂，一個順理成章嘅教唆方法就係你不如轉移啲資產，由我幫佢代管。喂，呢個咪解釋到可以3次每次6億幾咯。而家用 cash 運咗出去啊，咁你唔會喺間公司裏邊唔會俾人睇到噶嘛。咁啊以防萬一有啲咩事，都會有筆錢喺外邊啊嘛。如果係咁嘅解釋，即可以合理解釋到啲點會俾人，亦都絕對唔係風水錢啊。咁但係問題咧，法官唔可以唔可以講我呢個 version 出嚟嘅。而家呢個 version 會牽涉好多嘢啊嘛，佢好正嘅，只係可以話佢係即係風水啊、掘洞啊，咁就係大鑊啦。如果真係當風水咧，佢哋抽咗水啦。你呢個方法攞嚟講，你而家謀殺緊我哋香港嘅司法獨立啊！係啊，我其實係絕對質疑。雖然即係呢個佢上一次嗰單真產案就連輸2場，去到終審庭先無厘頭贏翻。係啊，喂，完全都唔係幾清楚點解會係咁樣，即係冇乜可能噶嘛，本係。咁但係我哋即係當然係尊重呢啲司法公正啦。坊間就有好多傳聞嘅，係咪海外仲有好多戶口已經安排定俾啲大法官啊？好多呢啲講法。嗱，一陣間第2節翻嚟咧，先再傳聞下，同埋再質疑啦嚇。要潮要型，又點少得着背心短裙啊？唔想手腳啲毛毛走晒出嚟咁尷尬 ？Billy 彩光脫毛療程，令你一勞永逸。每 part 都係100蚊，想學我哋一身白話，打嚟81011183登記啦。哇！乜嘢類型嘅物業都可以按，仲做到90成按揭，利息特低添啊！香港信貸有15年樓按經驗，免入息證明，銀行按咗都可以再借，想套現周轉掂啊！查詢熱線25253535，實德金融集團提供證券、期貨、外匯及黃金交易同投資服務，每一位投資顧問都時刻竭誠盡心，為顧客提供優質及專業服務，用心實現理想。恭喜你啊，陳生，你太太生咗個仔啊！吓真㗎，太好啦！醫生，我可以睇我 BB 未啊？你同佢改咗名未先？未喎，叫住 BB 先唔得咩？梗係唔得啦 ！B 字3畫 ，B 字3畫，3一得3，3二如6啊！如果用呢個名咧，第時唔止格衰冇才華，仲打死社工冇發達㗎噃。咁嚴重㗎？梗係啦，俗語都有話，唔怕生壞命，只怕改壞名。名改得唔好，隨時影響一生嘅運程。嗱，香港人網同玄學家梁國基先生合辦嘅摩登姓名學初班，就會教你點樣唔使參考時辰八字，都可以測名改運、趨吉避凶。你即刻上香港人網睇有關詳情同報名先啦。其實喺市場嗰度咧，就真係潛在風險，就係為咗個別啲股份咧，其實累積升幅都好大，而如果要調整起上嚟咧，都可以好勁。其實都有喺節目度提過下啲內房股啦。咁我都講話，國務院總理溫家寶喺常務會議嗰度明確講到話，要內地嘅房地產市場需要降溫。分析上午市場動向，預測未來大市形勢。金利豐證券研究部董事黃德基先生，逢星期1至5中午12點半，金利豐午間財經通訊準時為你帶嚟第一手財經資訊。太平山下事事關心，知無不言，言無不盡。Q 仔、貴思傑、李家豪智取太平山。好，翻嚟第2節嘅智取太平山啦。頭先第1節嘅時候咧，其實講漏咗樣嘢。今晚我哋有特別嘉賓啊，吳文遠啊 Avery 啊，唔係好特別嘅，又唔係。咪陣間我哋有冇？一陣間講啊，一陣間我哋講寫文。冇錯嚇。盡快講埋呢個故仔。你講埋啊！好多人中意聽嘅，你知唔知啊？好多人中意聽啦，所以講到邊度？頭先話咩啊嘛？話佢好似話頭先唔記得咗講咩？唔係我講緊你，我講個就謀殺緊我哋嘅司法獨立。係啊，質疑咁樣跟住你話。即係咪？所以佢法官永遠都唔講。所以一睇到點解呢一個陳振中琴日都咁老定，仲即係面有咁嘅笑容咧？佢即係諗住喂，呢啲秘密如果爆出嚟，可以好大鑊㗎喎，係咪？即係正如佢之前裏邊，佢初初唔出名，梁上其實係想搏咧講數啫嘛，執翻一筆啫嘛。點知人哋又唔蘇佢？據我所知咧，就算呢次審完咧喺判之前咧，佢都通過中間人咧又向我放聲氣，就希望收翻幾廿億嘅就算數。點知人哋斗都唔肯俾。結果而家嚟講咧，但係佢唔明白咧，即係佢冇政治智慧地方，同佢當年咧俾阿梁錦麥又歪勢一樣。即係風水可能好叻，神面好叻，但係去到政治嗰陣時候咧，喂，呢個係一個政治問題嚟㗎嘛！而家大佬，即係如果總理已經插咗手之後，你點可能會贏到？唔係風水問題，政治唔係風水問題嚟嘅。唔係啊，咁。